個個都話 Bitcoin halving 會大牛市啦，咁係咪真係會大牛市呢？幾耐先會大牛市？咁牛市又會升幾多呢？可能呢個時候都會想用數據分析一下，睇下減半到底有啲咩影響，但係又唔識寫程式。咁今日呢支影片呢，就係為你而設㗎啦，你完全唔需要識寫代碼，我會示範點樣用 AI 幫你完成成個分析流程。咁首先要安裝我哋今日會用到嘅 AI 編程軟件啦，咁就叫做 Cursor 嘅。咁我哋喺 Google search Cursor， 然後打開佢官網。咁因為我自己就係 Windows 嘅電腦啦，所以我就撳呢個下載 Windows。咁就係下載呢度直接安裝佢啦。咁下載完之後呢，就直接 click 落去安裝啦。撳同意，下一步。喺桌面建立圖示啦，下一步咁就直接撳安裝就得啦。因為我自己已經安裝咗啦，所以大家就照住撳安裝就 OK。咁下載完 Cursor 啦，可以見到桌面有呢個標誌嘅。咁我哋首先唔好咁急住打開佢先啦，我哋新增一個 demo 嘅 folder 啦，然後我哋 double click。咁打開完 demo folder 之後咧，就會見到 Cursor 成個頁面啦。咁首先我哋要登入一下先，就撳右上角嘅呢個 Open Cursor Setting， 然後呢度 Sign In 咯。咁佢就會彈個官網出嚟啦。咁你就 Continue with Google， 用你嘅 Google account 去登入。咁就 OK 㗎啦 ，Yes login。咁我自己就買咗 Cursor 嘅 Pro 版啦。咁如果學生嘅話咧，用學生郵箱去註冊係有機會攞到免費嘅 Cursor 使用權嘅。OK， 咁翻嚟 Cursor 呢度啦，咁就見到呢個 account 咧已經登入咗啦。咁就可以簡單睇下呢個 setting 就係啲咩啦 ，feature 啦，就係你自己一啲 default 嘅 setting 啦，咁可以睇一睇。咁 model 啦，就可以揀你想用啲咩 model 去輔助你編程啦。咁有 Claude 啦、DeepSeek 啦、Gemini、ChatGPT。咁咧呢度就有 OpenAPI 嘅 API key 可以配置啦。如果有申請嘅都可以填入去。咁我哋刪翻先啦。咁我哋簡單介紹一下 Cursor 嘅頁面佈局啦。咁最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文件管理嘅地方啦。咁中間咧就係一個打代碼運行代碼嘅地方。咁最右手邊係最重要噶啦，就我哋同 AI 去對話，幫助我哋生成代碼嘅地方啦。咁事不宜遲，即刻利用 AI 嚟幫我哋做一個分析 BTC 減半嘅程式啦。咁首先咧喺呢度調 Agent Mode 啦 ，Agent Mode 只要我哋同佢講一句話啦，咁佢就會自動幫我完成成個 project 嘅代碼啦。咁最後呢一度咧要調到呢個 Clock 4嘅算力啦。咁我哋唔用 Opus 咧就係最勁啦，但係我哋唔需要用到咁勁嘅，因為佢生成時間比較長。咁首先啦，就同佢攞個 prompt 先啦，就同佢講我想做一個分析 BTC 運用唔同投資策略喺減半前後表現嘅回測啦。咁數據源用呢個 Y Finance UTC 嘅時間啦，統一時間框架啦。咁用 CSV 儲存數據啦，咁可以自定義策略嘅參數啦。咁咧需要呢個白底黑字嘅美觀視覺化效果，而且快速幫我運行。咁而家幫我生成緊呢個 project 所需要嘅一啲package 啦。咁生成咗之後，佢會自動幫我 download 啦。咁我哋都同大家簡單講下呢啲 package 有啲咩作用啦。咁 Y Finance 就係攞數據嘅，就係一個免費嘅數據庫啦。咁 Pandas 咧就係攞嚟做一啲數據處理啦 ，NumPy 都係啦，做數學運算啦。咁 Matplotlib 咧就係攞嚟生成一啲圖表啦 ，Seaborn 都係啦。咁 Plotly 都係。咁 Streamlit 咧就用嚟整一啲簡單嘅 web app 嘅。咁 Datetime 咧就係一個用嚟搞時間方面嘅嘢嘅 package 啦。睇下佢幫我哋生成啦。咁 Agent Mode 最大嘅好處就係咧，你係唔需要好似以前
問 ChatGPT 代碼咁啦，即係你問完之後就要 copy and paste 嘅，喺網頁嗰度複製到去你嘅 VS Code 啊或者其他嘢啊，係唔需要咁樣嘅，佢就自動幫你生成啦，而且你同佢講我要運行埋，咁咧佢會自動幫你運行埋啦，非常之快捷方便。咁佢已經創建咗一個簡化嘅運行 script 啦，最後就生成緊呢個 README 文件啦。README 文件就係通常一個項目啦，一個程式項目啦，都需要去一個 README 文件去同人哋講點用呢個項目去做嘢呢。咁佢已經幫我安裝緊啲所需要用嘅 package 啦。咁唔識寫程式嘅朋友都唔緊要嘅，咁因為佢會自動幫你安裝啦。咁遇到一啲 bug 啦，就有啲時區嘅問題啦，咁佢都係自動修復嘅。咁因為啱先都係睇到應用 UTC 嘅時間啦，咁佢 data index 度咧一開始係冇寫到落去嘅，咁重新溫多一次咯。OK， 咁就生成咗成個圖表啦。咁因為咧用嘅中文字體嘅關係啦，所以佢一生成咧係顯示唔到係咩嚟嘅。咁佢最後會做一個統計分析嘅。咁咧，我哋可以運行 Python 啦，呢個 run back test， 我哋又 set 咗先啦。run back test 運行佢啦。OK， 咁就自動生成一啲圖片啦。咁就分析咗唔同嘅策略嘅表現咯。咁可以見到 momentum 嘅策略係比較好啦，即係除咗呢個 buy and hold 之外，咁 momentum 嘅策略係最接近 buy and hold。咁我哋做少少嘅調整啦，等佢生成出嚟嘅 PNG 可以完整咁顯示所有嘅文字啦。就其實因為我哋用咗中文嘅關係，咁將所有程式變成英文咁就得㗎啦。OK， 咁就出咗嚟啦。咁用英文之後啦，所有字體都顯示咗啦。咁可以見到啦，每一次嘅 halving 嘅表現啦。咁點解冇 halving one 咧？咁就因為 Y-Finance 啦，就攞唔到呢個2012年嘅數據啦。但係唔緊要嘅。咁我哋嚟睇下佢個 performance 可以去到幾多啦。咁係 halving two 啦，2016年啦。咁就 buy and hold 係去到800%差唔多。咁每一次嘅 halving 咧，啲表現都係遞減啦。咁呢個 annual return 都係啦 ，annual return。Sharpe Basal 都係一個遞減嘅趨勢啦。咁呢個 MDD 啦 ，MDD 就係個意思就係你用呢個策略啦，你個資金最大嘅回撤係去到幾多 percent 啦？咁可以見到 halving two 咧個回撤淨係去到30幾嘅啫，但係呢個 halving three 咧反而係去到60幾。咁 halving four 咧回撤都係相對比較低啦。咁最高回撤嘅就係呢個 momentum 嘅策略。最低回撤就係呢個 mean reversion 啦。我哋繼續睇。咁就呢張圖表就有3張圖啦，都係每一次 halving， 佢將個 halving 嘅時間點用條紅線畫開啦。咁可以見到每一次都係升嘅，但係升嘅幅度唔同啦。OK， 咁就直接生成咗網站啦。咁可以放大嚟睇咯。咁呢一個咧就係具體嘅 comparison。到底咩策略係最好嘅咧？咁就係 total return 嘅 comparison 啦。咁基本上你可以見到喺最近嘅一次 halving 啦，其實最好嘅都係 buy and hold 啦。DCA 咧就去到 88.9% 啦，但係 momentum 咧都有 97.5%，即係可以見到係 momentum 呢個策略啦，係相對比 DCA 係個收益係更高啦。
mini reversion 咧係咪3次都好低啦？咁證明係 Bitcoin 呢一個產品裏面用 mini reversion 策略係唔 work 嘅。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結束啦。咁影片所提及嘅 prompt 同埋代碼呢，我都會將佢發喺留言區嘅置頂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 我哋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咁我哋先有更多嘅動力去製作影片嘅。咁如果大家有啲咩 topic 想了解，想我哋拍片嘅話呢，都歡迎喺留言區嗰度同我哋講啦。咁多謝大家。